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黃文威，我係英皇娛樂演藝創意學院嘅學生，我而家讀緊演員訓練班。我身處緊呢個地方呢，就係學院嘅 theatre。佢呢個地方完成咗好多年青人嘅夢想。點解呢？因為學院嘅嗰啲電影 casting 啊、新秀 casting 啊，或者係啲講座同埋一啲學生嘅表演節目，都會喺呢一度進行。咁呢個舞台，可想而知係我哋嘅夢想之地啦。咁點解我會讀演員訓練班呢個課程呢？係因為我由細到大，我喺個電視上面接觸嘅演員啊，佢哋俾咗我好多回憶啦，俾咗我一啲目標啦，俾咗一啲夢想。咁所以令到我今日我會報咗呢個演員訓練班課程啦。咁我接觸到呢個課程之後，我發現到原來演員並唔係咁簡單喎。佢喺個課程上面，佢會鼓勵我哋，佢會令我哋學習好多演員嘅困難之處，亦都會俾技巧我哋突破呢啲難關。咁喺呢啲難關突破咗之後呢，其實依然要自己嘅努力，就等同於我嘅咬字啦。咁我嘅咬字，相信我自認我都唔係咁好㗎啦。咁但係我相信大家亦都會可以努力成功突破自己嘅難關。咁學院除咗俾咗我哋呢啲嘢學習之外呢，佢亦都會提供一啲電影嘅 casting 嘅機會，同埋佢會俾我哋實踐一啲電影嘅角色啦。佢會叫我哋去學習下點樣做一個電影嘅演員啦。佢亦都會叫我哋去嘗試經歷下演員拍攝過程當中嘅經歷啊，同埋製作團隊佢哋嘅專業精神，令我哋去學習下。咁我喺呢啲經歷當中呢，我明白到演員呢條路並唔容易，但係我自己嘅內心世界，我更加去堅持，更加去努力。我相信我總有一日會成功嘅。如果你同我一樣都有呢個夢想，你盡快踏出呢一步啦！